唔係啊，我入咗波，我唔做乜撳，嘢啊？邊個嚟㗎？呢個夫婦我唔撳實個逼，佢會喐㗎架車。拉手掣啦。夫婦紅色牌。係喎，有得拉手掣。你揸自動波啊？半自動波咯，我不嬲都係要半自動波咯。自動波係咁喎，你入咗波自己識喐喎。喂，其實我唔明點解啲波剎車剎到最尾係唔會死波嘅，點解？啲波本身有動力噶嘛。係，咁但係佢唔係，因為佢引擎同埋個傳動軸已經係結合咗，跟住佢架車停定咗嘅話，點解唔會搞到佢死波？你架車有轉數噶嘛，有怠速噶嘛。咁但係佢結合咗嗰陣時，佢怠速唔會令到架車飆前嘅咩？哦，你係講緊嗰啲舊款嗰隻自動波。係啊。佢本身係一嚿扭力轉換器，係用油嚟推另外一邊油啊。佢本身係分開嘅，喺裏邊推油咁樣嚟轉嘅，所以其實好傷嘅。咁啲波然之後停喺度。哦。佢本身唔係黐埋一齊。喂，你哋喺邊度？我想問。油站。B B，你有冇拆咗 DLC 啊？你拆咗 DLC 㗎嘛？我仲見到你架車有支旗喎。哦，係啊，佢照裝喺度㗎嘛。Mega Cream 你認真啲啦。好認真嘅。你搞到人哋走咗。咩走咗？走咗啦。真係㗎？係啊。哎呦，佢喺邊啊？唔知啫，追住佢啦！而家成班追星族咁樣咧，追住。咩走咗啊？你咯，你係啊。影完咪走咯，做咩啊？影完咧，你點會影到你啊？咩邊頭先咁樣對？哇！0429真係搏啤咗。你唔好以為我拖完季我唔捉你啊！0429好失望咯，食住條線嚟掉喎。唔係喎，我認真㗎喎，阿0429，我同你講過，唔係你，我同你講過，你之前同大家講過，如果你係再有咩嘢嘅 friend 30日嘅，嗰30日你自己講。咁第一樣嘢係我覺得頭先個住咁話題點講嘅話，即係我哋咁樣講過，咁係咪真係做啊？係咪有人嚟啊？你係咪想先？睇下大家點講啦。咁問我啲問題。Dedi ki ben senin ananın dedi. Öyle mi dedi lan gerçekten? Kasalardan giriyor 95. Tamam değil mi?好順啊，拆咗個 DLC 好核突咯，前面嗰個。影完未啊，老細？Gel Deniyor. Aynen. Gel bizi takip et birlikte gidelim. Oo, tamam. Geliyor mu kardeşim? Sen lazım araba. Gelmiyorsa biz senin şey demiyoruz. Tamam gelmiyor.好撚核突啊 MCA！ Bak Haydar'ım var benim Haydar'ım. 佢仲係佢兩個仲係逆線喎，呢科技係我唔撚人。避唔到啦 MC 你。影完未？影完未？真係惡嘅。The player has been already reported。
好襯啊！喂，啱啱好喎，啱啱個車頭燈喂一樣啊，快啲影低佢啦！我冇咗啦。哦， MC 做乜嘢？ اللي يفرق مرة الشهر 點解 MC 掉我自己旗仔咁大風？我呢度冇風嘅。你哋做咩喺度雜交？其實我自己拆咗啲 مو طايقة ناس أنا ولا طايق فعلا ولا كذي اللي طايق اللي تمشي 新聞嚟喎。你唔知圈姐咧係出名1999啊，同埋轉彎唔減速啊，同埋好叻見稱。轉彎唔減速，好嘢。你嘅邊個？邊個揸住架？係你，原來係暴走。私家車後波唔會褪後聲嘅喂。冇啦，屌啊！你有冇揸過私家車啊？唔係，你有冇坐過？有冇見過私家車？唔係有幾核突啊！佢平時自己發聲嘅，嘟嘟嘟。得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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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唔係日文嘅咩？噔噔噔噔噔，打你媽！屌你有冇覺得嘥？噔噔噔，屌你有冇覺得嘥？噔噔。你又雜交，點解咁興雜交喎？你呢個群好複雜啊！呢個構圖，認真喎。696，你兩個一齊褪出去門口會升起。696啊！屌696，好好笑，6G 啦。跌到潛咗地。幫手起地鐵啊！幫手起山東線啊！有個綠色嘢跌咗落去喎。有人開 speedhead，話俾老師知。HKST 係邊個嚟㗎？ PSE 係 BT 暫用者。唔係 HKST 係一架後備車，暫時俾 APT 揸住先。係咪你哋之前個咩 HK 咩？你哋之前咪有 AC 嘅 account 嘅？你同步咋？喺我度咯。ACD 而家叫咗名，改咗名做步驟。OK。دقيقة 哦，係因為步走個 account ban 咗，點解？衰咩啊？咪衰過 admin 戇鳩。個衰人啲戇鳩。有冇下茶？有冇下茶？人際關係都食屎㗎。做人冇中關食屎㗎。話所以英文唔好喎。唔係，我覺得呢單嘢真係好好笑。Letting the city initially。唔係，嗱 MC 就俾人 ban 咗，最多你哋解釋啦，好複雜啊呢件事。係啊，MC 本身俾人 ban 咗嘅，然之後咧我食下飯咧，而家發覺我俾人 ban 鳩埋。有解封咧，就係解封佢嘅啫，跟住我俾人解封咗。真係好好笑。呢個簡單化啊！咩嚟啊？咩啊？嗰陣你都知嘅，記得佢哋玩燈嘛，玩燈跟住。然之後喺 Amsterdam 行嗰單啊！唔係 Rotterdam 咩？100盞工程燈唔係問題，100盞散裝嘅工程燈先係問題。即係個蜜蜂竇咁樣車頭。有冇下一場啊？扭你都覺得好玩你嘅。我仲有部車喺度啊！你揸唔揸？我都喺度，我喺度。你要直播你行個 Rotterdam 啊！揸住架車。香港衰字，香港衰。有冇下一場？
下場你想開幾大？ ليش نرجع؟ ليش نرجع؟ خليش ليش؟ Oğlum Neden bekle PCC 同你有埋 PCC？ Bekle ben daha almadım öncümü. 過嚟啊，掉頭啊！個鬥牌，屌！ Tamam yakalarsan alırsın. 你屌！抽帽擲線位，我都話我唔識揸私家車噶啦。 3、2、1 go！哇！黐線一波啊，咁鬥翻翻去開 headshot 夠佢快啊！其實咧開車好明顯嘅，一睇就睇得出嘅。仆街！喂，屌係咪食住咗架車啊？喂，撞一撞啊 Test 點 King！解個富豪喺雞肋 V84？ Taxi King 唔係黐線講錯嘅，私家車咧用耳朵係步會快啲。車司機撞一撞啊嘛！咦？點解富豪幾時喺度撞，屌！仆街，依家先撞啊！係咯，家富豪 V84。係啊，好死人 PCC！好撚有趣。叫咩？粉紅色螺絲帽搭黃色，黃色，哇！原來係好頭呢個字，車尾咪黃色螺絲帽咯。呢個超好核突啊！邊個㗎？我街車嚟嘅。搭住咗啫。哦，係喎，唔係都核突啊！呢架同我平衡呢架。好核突，警車。邊度似啊？佢隻藍太淺啊，好核突。哇！仲有條拎嚟㗎。咦，狗閪嚟喎！屌佢底燈包嗰個裝嗰粒大個粒燈落去啊喂，然之後撞緊㗎啦。唔係喎，啲燈好似乾啲嘅喂。嗯？佢好似搭咗幾粒落去喎，啲巴好似靚啲，同埋啲燈乾啲喎。有冇睇錯啊？底嗰粒橙燈唔係乾啲咩？係喎，條巴唔係靚啊，好似係喎。係喎。姐，佢打指揮燈咪咁啱嗰粒嘢。係咯，一樣啫嘛。你係指揮燈改唔到啊嘛。邊似我哋啲咁光嘅？你睇下泥檔都唔記得裝翻落去啊，仲咁啊！係喎，泥檔都冇裝。我掉頭，有掉頭。 Yes，唔知乜鳩嚟？點解望佢架車好似玩具車咁樣？呢度邊條茂利一直入住個口波？我哋目標係要消滅 Taxi King。哇！屌！仆街！冇啦！哦，俾人入啊！仲要行咁快添。嗰少少速度又唔好開咧。其實你紅色咁好似伸條脷出嚟。哇！你一波㗎 TCC。架私家車仲要行油渣嘅添嚟㗎。係咩？啲聲係行油渣咯。係啊。閘住你講。唔係咩？呢隻唔係 TDI 嚟定話 TS？ 做乜狠嘢？唔好阻住我行車。87匹嗰隻嚟㗎嘛？呢架私家車係。係啊，87匹嗰隻，係油渣。你行油渣。